憑型格瀟灑去書寫我心，這一個轉身可傾到世人。抬頭見星星也熠熠發光，我於舊是非諗看光歸陸離，夜幕下路燈講不出別離，看看這故事可否新轉機，學熒幕神探始終捍衛正義，年少這心境已決定去寫我名字，一生中輕散風雨乜都相信他，搞搞新意出色主意乜都需要他，風波中穿梭宇宙此刻拍住傘，你與我共挽手高歌向前路。我聽到啊，係 Laura 你套戲嘅新歌，好好聽，真係好啱你，都好啱我哋啊。Laura 阿星，係我啊 Teresa， 你哋仲記唔記得呢度啊？我哋以前呢，有啲咩煩心事，有啲咩拗撬，就會去海邊散下心。我從來都冇嬲過你哋，都冇憎過你哋噶。有啲嘢過咗去就過去噶啦。以後我唔喺度，你記得好好食飯，保重身體。Laura， 阿星，好耐冇見，你哋瘦咗啊！ Laura， 你由以前就唔按時食飯，而家點啊？會唔會胃痛啊？阿林應該會提你按時食飯噶。阿星，你個樣成熟咗啊，留長頭髮都好靚啊！我唔喺度嗰陣，你同 Laura 有冇嗌交啊？我知 Laura 佢講嘢係口直心快咗啲，但佢冇惡意噶，大家都係好朋友，有啲乜嘢隔夜仇啊？我唔喺度嗰陣，你兩個嗌交嗰陣點算啊？有冇成日去我哋去嘅海邊嗰度行下散下心啊？有啲嘢呢，過咗去就要俾佢過去噶啦。我走咗咁耐，都唔希望你哋再令我唔開心。如果可以，我好想同大家一齊打返3年歸巢。唔緊要啦，Laura 同阿星，你哋兩個拍都一樣噶。我希望可以見到你哋拍返3年歸巢，或者我希望大家可以做返好朋友，一齊拍戲啊！